好，咁啊，香港嘅弟兄姊妹你好嚇，咁啊，澳洲嘅弟兄姊妹打個招呼先嚇，我唔係太睇到你哋，不過好嗱大家有用我本書嚟做一個即係小組嘅分享啦。咁今日其實都係一個主題嘅簡介啦，嚟緊一個新一季咧。就大家即係喺分組嘅內容裏邊咧，係會用呢一個即係 sections 啊，呢個新嘅 sections。咁呢個 sections 咧，個俾嘅題目係健康家庭工程師咁樣樣嚇。咁嗱呢個我都想即係點下題先啦嚇。其實工程師咧，我哋就叫做 engineer 啦咁樣嚇。咁即係其實你譬如起一間屋好，或者一個機器嘅運作好咁，其實 engineer 就如果你做得好咧，其實就會令到嗰個即係運作咧係會好順利咁樣啦嚇。咁其實我哋即係作為一個家庭嘅一份子咧，如果我哋有一個咁嘅觀念啊，即係睇下個家庭係點樣即係 run 嘅咁樣樣嚇，同埋佢個結構啊係點啊咁樣嚇。我唔知在座當中有冇呢度有冇 engineer 嘅呢度？我哋冇啊呢邊。澳洲有冇 engineer 喺度？咁一陣間你聽我講，你會知道即係我指嗰啲運作係邊一啲地方咁樣樣啦嚇。咁所以今日我好似係一個即係俾一幅大嘅圖畫大家啫。咁啊跟住落去你哋喺啲小組裏邊咧，係可能逐個環節咧就有機會俾大家去傾得仔細一啲咁樣嚇。咁所以係叫做前菜嚟嘅咁樣嚇。咁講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我就有一首即係嗰啲黑人唱嘅爵士或者叫藍調嗰啲歌咧，咁我都幾中意嘅。咁大家可以打呢個House is not a home， 即係呢首歌咧上網聽翻都得嘅嚇。咁但係我就好中意嗰啲歌詞嘅。咁佢就話一張凳咧，仍然係一張凳啦，即係就算冇人坐喺嗰度咧，都係一張凳嚟嘅咁樣嚇。咁但係凳咧就唔係一間屋，一間屋又唔係一個家咁樣啦。咁如果即係嗰個地方係冇人即係攬住你啊，或者冇人同你瞓覺之前話同你 say goodbye 啊咁樣咧 ，good night 又唔係 goodbye，good night 咧，咁咧就嗰個係只不過係一間屋嚟嘅啫，咁唔係一個家咁樣啦。咁啊同樣咧，你嘅嗰間屋裏邊可能有間房咁樣，嗰間房就算係即係冇乜嘢喺裏邊咧，咁即係都係一間房啦。咁但係房又唔係一間屋，屋又唔係一個家咁樣啦嚇。咁啊特別如果兩個人即係個心咧就即係分開嘅咁樣樣嚇。咁即係如果更加有個人係即係 broken heart 咁啊傷咗心嘅話咧，咁個家咧就即係唔會好開心啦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即係個點題咧就係話最緊要係裏邊啲人啦，啲人之間嘅關係係點啦嚇。咁啊我哋香港，我哋講下香港啦。香港地其實我哋係花咗好多時間去即係買一間屋嘅嚇，而買間屋咧好細嘅啫，其實。去澳洲好似好啲啊，澳洲啲屋大啲咁樣樣啦，咁啊，即係話其實我哋用咗好多時間嚟即係買一個居所，但係如果買呢個居所嘅過程裏邊嗰個屋企唔能夠有個家庭嘅溫馨咧，其實就有啲可惜。呢個係我哋香港嘅 young couple 嘅悲哀啦，因為我哋真係工作時間好長。咁啊長到嘅地步，其實係即係對於嗰個家庭嗰個凝聚力啊，或者嗰個運作啊等等咧，其實係好緊張嘅。特別如果你加埋有細路仔啊嚇，即係我而家自己嘅家庭嘅結構咧，就係我係3個孫嘅公公咁樣啦嚇咁。咁我見住我個大女有2個女啦，佢即係我有2個孫女同佢同住嘅，咁即係佢即係其實啲時間係好緊迫嘅。特別香港，我同澳洲會唔會唔同咧？香港係啲家長係俾好多嘢學啲仔女嘅，即係而家唔多，
係嘛？英文球會唔多，係嘛？係啊，香港同埋中國人咧，中國人嘅教會多啲咁樣嚇。咁所以呢個一陣間講下啲家庭時間咧，可能大家可以傾下嚇。咁嗱好啦，咁如果我哋做得好一個健康嘅家庭工程師咧，咁嗱，我心目中咧嗰個家庭嘅工程師咧，最重要就係嗰個夫婦兩個人，即係佢哋兩個都係 engineer 嚟嘅，即係佢哋打理得好個屋企好咧，咁就即係成個家庭嘅運作咧就會好暢通噶啦咁樣。咁不過我哋先睇一睇，即係一個健康嘅家庭有啲咩特色先啦。即係如果佢係運作得好順利啊，好咩嘅話咧，咁呢個係我讀翻家庭治療噶啦，咁係即係好多做呢個家庭研究嗰啲啊，叫 family study 咧，咁就都會研究下哦。即係如果一個屋企我哋睇為係幾健康嘅話咧，通常佢有啲咩 characteristics 咁樣啦嚇，即係有咩特質嘅咧咁樣嚇。咁呢度數嗰啲啦，大家可以即時諗下你自己即係身處嘅家庭有冇啲咁嘅情況啦。即係譬如佢哋家人之間係會肯講嘢先啦啊。有啲直頭唔講嘢㗎嘛，即係冷戰啊，或者即係溝通好少啊咁樣啦。咁有人講，但係有冇人肯聽咧？咁就係一個問題啦。咁樣嚇。咁另外就係家庭都好多壓力嘅。咁如果我哋俾唔俾到家人一啲嘅肯定同埋支持咧？咁樣嚇。咁我有時都會聽到一啲特別媽媽嘅投訴啦，即係我丈夫即係掛住工作啊，即係啲仔女啲功課啊，照顧咧都冇乜即係 support 到啊咁樣啦嚇。咁另外就係話家人之間會唔會有種即係尊敬啦，或者彼此嘅信任啦啊？有冇幽默感都好嘅喎，即係屋企開唔開心啊？會唔會講下笑話啊咁樣？即係你嘅屋企係點嘅咧咁樣嚇？咁另外就係分享職責呢樣嘢咧，我覺得都係家庭嘅重要嘅一部分嘅。咁我自己嘅成長其實我哋上一代啲父母根本就唔會有菲傭呢隻歌仔啦。咁但係而家咧就菲傭做晒啲家務咁樣嚇。咁其實有個唔好處嘅，即係啲細路唔係好識做家務咯。同埋你肯做家務本身咧，即係你係會對個家庭有一種責任感承擔，即係會增加你嗰種歸屬感嘅啊！即係咁譬如我屋企咧係有一個咁樣嘅運作嘅，即係我就做買餸同埋抌垃圾嘅啊！我太太咧就煮飯，我個女咧就洗衫摺衫咁樣嘅，即係每個人有個 task 咁樣嘅啊，咁就。如果個人冇盡責咧，就會留低咗啲手尾俾人嘅。即係譬如有時候我都有少少猛整嘅，即係話點解分工咁仔細嘅咧？咁樣即係話我間中夜晚出咗去做嘢，夜咗翻，冇人幫我抌垃圾嘅，啲垃圾仲喺度嘅，都係我要死死地要去抌咁樣。不過即係好小事啫。不過即係話。我自小咧係養成咗我啲仔女係幫手有做家務，咁呢個都係一件好事。咁就算有菲傭咧，我都覺得啲細路應該要 train up 佢哋做翻啲家務啦。對錯有意識啦，呢個家庭教育都好緊要。呢個係比較麻煩嘅，因為有時我哋家長自己其身不正嘅話咧，有時都係會啲仔女會看在眼裏嘅啊。即係你有冇啲貪心嘅行為啊，或者對錯觀念都會傳遞到啊咁樣嚇。豐富嘅家庭儀式同埋傳統咧，陣間我會講多少少嘅。即係我哋中國人嘅家庭咧，其實好着重呢啲傳統嘅，即係過時過節一齊食飯啊嗰類嘅。你唔好睇輕呢啲嘢喎，其實係即係凝聚家庭嗰個嘅氣氛啊，同埋之間嘅歸屬感係好重要嘅環節。咁我唔知啊，大家有冇留意咧？即係凝聚家庭嗰啲儀式啊，或者傳統咧，最核心嘅人物係邊個？其實最核心嘅人物係阿媽啊。咁所以當阿媽走咗咧，個家都會散散地嘅。
即係冇咗阿媽去維係啲仔女咁樣。即係通常阿媽話仔啊女啊孫啊翻嚟食飯咁就會 call up 晒㗎啦。但係啲老人家走咗之後咧，就冇咗種即係凝聚。咁如果你嗰個大哥係可以扮演角色，可能都仲有少少號召力嘅呼喚到咁樣啊。咁呢樣嘢其實係都重要嘅啊。好啦，咁啊另外一啲健康嘅家庭嘅特徵咧，就係佢哋之間咧係比較相互啊，即係 mutual 嘅或者平衡嘅。即係如果一個唔好嘅家庭，就可能重男輕女嘅家庭就唔平衡啦。仔唔使做家務嘅，啲女做晒嘅。阿仔就有讀書先嘅，啲女咧就呢個係近時隻歌仔啦。新一代應該唔會嘅，係嘛？因為生嘅就少啦。咁我個年代其實係啲女啊、啲家姐其實好早出嚟要喺工廠做嘢啊，揾錢嚟即係俾個仔俾個細佬即係讀書啊。咁嗰隻歌仔而家冇應該嚇，有冇呢隻歌仔冇啦？咁但係即係講緊重男輕女都或多或少仲有少少味道都未定啦嚇。咁我覺得基督教家庭有個好處嘅，我哋係即係有個共同嘅宗教咁。咁其實基督教嗰個傳統本身都會凝聚到啲家人之間，即係譬如我哋每個禮拜返崇拜啊，或者喺屋企有家庭崇拜，或者會聚埋一齊祈禱啊咁。咁呢啲咧都係嗰個家庭嘅運作一部分嚟。咁所以其實都鼓勵大家去諗下呢樣嘢。彼此服侍啦，啊邊個幫邊個手啦。我哋中國人咧個飯桌咧係相當重要嘅，即係喺飯台上面可唔可以傾到偈啊，講下笑啊，分享下近況啊咁樣啊。咁所以呢個係即係重要嘅。一陣間都會講多少少 family time 時間係重要。分享餘下嘅時間啦，即係會唔會一齊去香港就好興去旅行咯。去旅行就係一個 family time 嚟嘅。放低晒工作啊、讀書啊咁啊，一齊去咗旅行咁樣。咁啊，澳洲係咪都係一樣㗎啦？一樣嘅啫，即係都係。咁啊一個健康嘅家庭會承認，如果家人有問題會求助啦等等。咁我想大家攞呢個 list 咧做一個即係 check list 咯 ，check 下自己有冇咁嘅情況啦。如果你樣樣都有，咁即係你都好健康嘅，即係都運作得唔錯㗎啦，咁樣樣咯。好啦，咁啊個運作上面咧講下咧，就係第一就係個結構啦，或者個組織啦，一陣間會講用個叫 family structure 啦講下。另外就係嗰個溝通啊、流動啊咁樣，即係嗰個溝通嗰個嘅，即係會唔會比較開放同埋自由溝通到啦？即係就唔係話邊個人佔有 say 邊個冇 say 咁嗰啲啦嚇。咁啊另外就嗰間屋，如果你個家庭裏邊咧，其實邊啲房與房之間有冇界線咁樣？譬如父母阿爸阿媽咁，即係個房可唔可以 lock 到門，定冇得 lock，定係唔 lock？咁其實都係講緊你有個 boundary，或者入人門口使唔使敲門咁嗰啲啦嚇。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值得諗下嘅。咁所以大家可以睇下，即係希望嚟緊呢一季咧，就幫大家去 review 呢啲嘢咯，得唔得？即係你屋企有冇界線啊，或者有冇啲傳統係值得即係繼續堅持啊、維持嘅嘢啦。咁啊，另外呢度一陣間再會講就係會唔會有家庭會議咧咁樣 family meeting 咧咁樣嚇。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家庭運作上面大家要關注㗎啦。好嗱呢幅圖咧，如果大家有睇過下啲家庭治療嘅書咧，有一個好出名嘅家庭治療師咧，就叫做Virginia Satir 沙提亞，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Satir 啊？咁啊 Satir 咧，其中有本書咧，佢都有用一個比喻啊，佢話家庭咧好似一個 mobile 嘅意思，即係一個好似吊喺度一個風鈴都係一種 mobile 嘅其中一種啦。咁就係呢度咧，其實就每個人又好似好多面具咧，即係代表咗其實你家庭有啲咩成員佢哋之間嗰啲關係係點啦咁樣。
咁呢度就用一個 mobile 嚟睇啦。mobile 有咩特色咧？大家知唔知？其實你只要喐其中一個，譬如其中一個面具咧，代表等於其中一個人啦。你喐咗嗰個人咧，成個屋企都喐咗㗎啦。咁啊，即係舉例啦。咁啊，盛強嘅哥哥盛文牧師走咗咁樣，即係一個咁重要嘅爸爸呢個角色嘅人物喺呢個家庭嘅系統嗰度攞走咗咧，其實個屋企係會即係喐。咁點樣先攞翻個平衡咧？可能都要有啲即係慢慢去適應啊、調節啊，先能去到一個我哋叫 equilibrium 咁樣。咁所以啲角色又要喐過㗎啦，因為爸爸嘅角色要佢過往有嘅功能啊，做開嗰啲嘢，邊個去填補啊，或者邊個去 pick up 咧？其實即係都唔簡單。咁所以你諗下，澳洲啲弟兄姊妹唔知唔知，即係我哋香港就即係宏福苑大火咁樣，咁可能即係有啲老人家走咗咁，或者你走幾多人或者走邊一個，其實成個屋企都 shake 得好犀利啊！咁點樣先攞翻個平衡咧？其實都係我哋即係需要考慮嘅挑戰。咁所以其實家庭其實就係好咁奇妙㗎啦，因為有時就會加啲成員落去咯，係嘛？好似我咁啊，有3個孫女孫仔咁樣，哇！加多一個已經令到嗰個家庭嘅結構喐得好犀利㗎啦。咁啊，再加多個咁，即係可以話好熱鬧啊，或者又可以話即係會有好多嘅衝擊啊、喐動啊咁。咁所以大家從一個mobile 嘅角度嚟睇家庭咧，其實都幾有意思嘅，即係話家庭成員加或者減咧，其實對成抽啊個家庭係一抽嘢咁樣啦，佢嗰個嘅擺動啊個運作咧，其實都會起咗好巨大嘅變化咁樣啊。咁啊嗱，因為個 mobile 咧，如果再叫做 vivid 啲啦，即係再具體形象化啲咧，其實個 mobile 好似今日香港落大雨又大風咧，其實即係話嗰個社會風氣啊，個環境咧，其實都會喐動成個家庭。即係譬如我哋香港近呢幾年就係移民潮，咁就即係有一啲成員就吹咗去澳洲，吹咗去邊度咁樣，吹咗去英國多啲啦嚇咁。咁你咪即係都會受嗰啲風咁樣吹咧，其實係會牽動個家庭。咁所以大家可以從呢個角度去睇下啊。好啦，咁啊講咗呢個 mobile 嘅呢個觀念之後咧，咁啊想同大家睇下個家庭結構。家庭結構咧就其實你唔好睇少喎，即係話一家4口咧，原來已經有3個 system 㗎咯。夫妻本身咧係一個最重要嘅系統嚟，咁然後兄弟姊妹一個系統，咁然後父母同埋仔女之間咧嗰個又係一個系統。嗱，我想用一個咁樣諗法同大家傾下，即係話。其實每一個系統咧，佢哋嘅關係，嗰啲成員嘅關係嘅特質，同埋佢哋之間嗰啲溝通互動咧，其實都各有各嘅特色嘅。夫婦嘅系統最親密啊，即係親密如有性愛咁樣啦嚇。咁但係 sibling 嗰啲就唔會嘅，係咪？父母同埋仔女就有一個高低次序嘅喎，應該細嘅應該尊敬。當佢哋細嘅時候咧，就大人要照顧啦。咁但係到我哋老，可能嗰啲就個角色就 reverse 咗嘅咯。咁即係話每一對嘅每一個 subsystem 本身咧，佢嗰個運作啊，佢嗰個嘅之間啲關係嘅特質咧，其實會唔同，會隨時間而轉變，得唔得啊？咁樣啊，咁所以大家了解咗就得㗎啦。咁不過如果我哋要分嘅話咧，父母應該同仔女之間咧係有一個，
好嗱，呢度咧翻去講咧就係、其實一個屋企裏邊咧最重要就係父母，我哋叫佢做一個行政系統嚟嘅 executive subsystem 咁樣。咁即係話父母應該做好多決定啦，或者安排啦，做一個 即係 manager 嚟嘅，即係個屋企個運作，要買啲乜嘢買即係食啲乜咁，其實都要運作咁樣嘅。咁所以其實父母即係話夫婦咧係成個家庭嘅最核心嘅系統嚟。如果佢哋打交不和或者衝突嘅話咧，其實個屋企就會亂啊。咁所以即係最緊要咧就係要搞好嗰個夫婦嗰個關係啊。咁所以你見到咧，如果夫婦個關係咧，用波浪紋嚟講咧，就即係話夫婦咧，即係有張力啊、衝突咧，其實就仔女受壓㗎啦。你見到係第二幅圖咁樣。咁而屋企咧，其實都得意嘅，就係話有啲時候咧，即係家人之間咧都會有啲聯盟嘅。啊，你唔知有冇發覺？即係話，譬如咁講啦，你哋屋企啲仔女對阿爸阿媽邊個好啲？對阿媽好啲定對阿爸好啲？係咯，對阿媽好啲噶嘛。即係如果個阿爸阿媽鬧交，你大個細個冇得 say 啦嚇。你大個咗之後咧，其實你會通常幫阿媽都未定嘅。咁所以呢個咧係即係形成咗一啲聯盟咧，又未必係一件好事嘅嚇。即係咁就嚟父親節啦嚇，父親節聽聞係好容易揾位嘅。冇呢個揾位嘅問題嘅咁樣，咁呢個即係已經反映咗個親疏有別㗎啦咁樣。好嗱，同大家一齊去玩個分析啦嚇。咁即係我哋如果用中國人嘅家庭嘅結構咧，家庭嘅系統裏邊咧，最大嘅問題咧就有時會有啲叫婆媳嘅問題。婆媳就簡單嚟講就係話，即係喺呢個家庭系統裏邊咧，就多咗個媳婦啦。個媳婦咧就即係夾，即係個男人咧就夾喺阿媽同埋媳婦之間咧，咁就即係好難去處理啦咁樣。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你身邊嗰啲弟兄姊妹分享，即係啲婆媳其實有時搞到好混亂啊、好困難啊咁樣啊。咁啊，我淨係想同大家去提一個問題啫。其實婆媳嘅問題，你哋覺得係邊個係罪魁禍首咧？邊個搞出嚟嘅咧？個仔啊，即係話嗱，個仔搞出嚟咧，就係因為話，如果佢能夠搞得掂兩個女人，咪冇事咯。好仔兩邊瞞㗎嘛，係嘛？即係阿媽投訴你老婆啲嘢，你就聽咗算啦，就唔使傳遞嘅。阿老婆投訴你阿媽啲嘢咧，你就照聽，不過認同，不過咧就唔好複述，咁就 OK 㗎啦，咁樣㗎。咁梗係呢個仔唔識做啦，咁樣。咁有人就咁講啦。咁其實都同個家庭結構有關嘅，因為如果你阿媽好多個仔咧，佢可以分散投資咧，又未必咁大問題嘅。N 咁多個仔喺度，得你一粒仔，你就弊啦，得唔得啊？因為佢靠晒你啊嘛，係咪啊？咁不過頭先有人都講啦，其實係如果我哋用家庭系統分析嚟講咧，最終嗰個罪魁禍首咧，原來係老爺。大家有冇咁樣嘅insight咧？關我事嘅。嗰個邏輯係咁嘅。阿媽點解要黐住個仔咧？因為佢覺得個仔係佢嘅寄託。咁點解佢唔係靠個老公，反而靠個仔咧？咁就係佢覺得個老公靠唔住。咁啊，老公點解靠唔住咧？咁就係可能揾錢唔夠啊，或者唔夠錫佢啊，或者大男人啊咁樣。咁嗱，呢個係風水輪流轉嘅。其實好多阿媽咧年老嘅時候咧係惡過老豆好多。點解？
因為有財有勢啊嘛，揾錢啊嘛，退休係啊，啲仔女俾家用係俾阿媽噶嘛，係咪？咁所以其實個風水輪流轉咗㗎啦。咁但係其實如果個父母咧一路都恩愛嘅話咧，就嗰個奶奶咧就冇咁敏感或者冇咁即係脆弱咁樣嘅啊。咁所以如果個奶奶有老公，即係有你老爺錫嘅話咧，得閒又帶佢去下旅行啊，又請佢哋食 buffet 啊，又拍下拖啊咁樣樣。咁佢有嘢 occupy 就唔使揾個仔咯，係咪啊？咁所以其實最終都係嗰個夫婦系統出問題咯。咁所以大家如果要去處理啊，要面對咧，就搞好嗰個夫婦系統係最重要嘅。你好似都仲係有一啲 feedback 嘅。咁啊，澳洲嗰邊嘅。嗱，其實家庭對我哋影響係好多嘅。咁我第日或者再有機會再詳細講本源家庭呢樣嘢啦嚇。咁本源家庭嘅意思即係話我哋原生嘅家庭咧，其實對我哋影響好多。即係我哋帶咗好多原生家庭咧去組織一個新嘅家庭。譬如我哋屋企點樣處理問題啊？有啲人要噼哩啪啦講晒出嚟，有啲就即係暗底裏邊處理嘅咁樣嚇，咁就會有啲差別嘅。咁屋企都影響咗我哋做男人做女人啦，啊，即係我哋話有其父必有其子啊嘛，即係其實個仔可能都有啲地方會似阿爸都未定咁樣啊。又或者你喺屋企咧排行咩次序都影響嘅喎，啊，如果你係大佬或者大家姐咧，你係會有大佬嘅風範，啊，如果你細嗰啲咧又會依賴啲咁，即係我哋講嗰個兄弟姊妹嗰個排行次序咧，會影響我哋性格嘅咁樣啊。同埋每個屋企咧都有自己嘅睇重嘅嘢嘅，有啲就好睇重親情，有啲好睇重錢，有啲好睇重讀書，啊，咁所以每個屋企都有啲 value system 咧都有啲唔同，所以你都可以反思下呢樣嘢。倒轉框嘅意思咧，即係其實我哋成長過程裏邊咧，都會有啲地方咧就好似自己要立個誓，我死咧都唔會要似我阿爸或者阿媽咁樣啊。即係譬如我阿爸賭錢啊，唔負責任啊，咁可能個大仔咧就會超級負責嘅，我唔要似我老豆咁樣。咁所以即係家人都有啲負面反翻轉嘅影響喺度。效忠框頭先講咗啦，即係好不幸我哋男士們啊，我哋啲仔女通常效忠阿媽多啲。我就都想扭轉呢個命運，所以其實我係都幾錫我啲仔女嘅。所以你成林牧師做到。係啊。咁啊，李成強牧師咧，咁啊嗱，因為我就啲女咧，即係做嘢咧，出嚟做嘢咧，都有俾家用嘅。咁我就話唔可以淨係俾阿媽嘅，我都要一份嘅，少啲唔緊要，但係一定要有啊，作為一種即係地位權威，唔係因為個錢數目咁樣樣。咁所以我大女就俾我老婆，細女就俾我嘅，即係啲家用，一人都有一份。好啦，講翻嗰個 engineer 嗰個問題啦，即係你要搞好屋企咧，其實有好多運作嘅嘢嘅，即係個運作咧就即係呢度呢四樣嘢咧都係緊要嘅啊，家規啦、家庭傳統啦、家庭時間啦、家庭會議啦咁。即係嚟緊，你哋小組裏邊可以再詳細傾嘅。咁啊，我覺得家規呢樣嘢咧，就係啲仔女喺兒童同埋少年期咧係特別緊要嘅。即係而家就冇得話唔準上網㗎啦，啊，即係最多係話上網幾多時間啫，你係限制嘅時間嘅啫，或者出夜街啊，或者諸如此類。其實屋企有好多規矩嘅。而家咧都越嚟越鬆啊！啲細路都唔係好叫我哋近時見到長輩要叫啲父母會叫你叫長輩啊，叫阿叔叫阿伯咁樣噶嘛。而家冇咗呢隻歌仔嘅，好真係咁好啊！咁淨係想大家去思考一下，有冇啲乜嘢規
規矩咧，其實係重要嘅。即係譬如話守時啊，或者應承咗啲嘢要盡責啊，呢類咁嘅規矩咧，其實要由細培養咁樣啦嚇。即係譬如聽話啊，即係唔好駁嘴咁樣嗰啲。而家啲細路仔好細個已經駁嘴㗎啦，即係好似我哋大人冇咗一種權威咁樣。因為你 set 嗰啲規矩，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則就係你要執行。set 咗規矩唔執行咧，等於冇用，違規咁樣，係嘛？即係好似黃福苑咁樣，即係建築條例有啊，不過啲人唔遵行咁樣弊啦。咁所以即係同埋你嗰啲規矩 set 咗之後咧，犯規之後嗰個後果要有阻嚇性。如果唔係咧，佢就即係無關痛癢咁冇所謂啦咁樣。即係譬如啲細路仔停用手機，可能係一個好大嘅懲罰嚟嘅。咁啊，即係你要嗰樣嘢，當然個規矩係重要，你覺得你想堅持，但係你跟住 set 嗰個規矩犯咗之後，嗰個後果咧要佢肉痛先得嘅。唔肉痛就冇用，咁所以嗱呢個你哋喺小組再傾嘅時候，如果特別多青少年仔女嗰啲咧，你可以即係攞啲具體嘅例子，大家一齊分享傾下咁樣。家庭傳統咧就都好多嘅，中國人就我屋企咧就10歲之後要開始幫手洗碗，太細個已經驚佢打爛。我哋而家叫佢掃地先。咁嗱，我講一個蔡元文醫生嘅家庭傳統儀式啦。佢就話佢有2個仔，佢啲仔每逢生日咧，佢都寫一封信俾個仔，得唔得？呢啲都係好嘅習慣。我屋企嘅家庭傳統咧，就係每逢12月31號晚，就會成家人圍埋一齊。我開咗本簿嘅，1年用1次嘅啫。咁就寫每個成員寫佢嗰一年一啲感恩嘅事情，係咪？即係譬如考到車牌啊、升咗職啊、或者入咗大學啊，即係有個記載記錄嘅。咁然後咧就展望明年有啲咩即係夢想或者啲計劃咁樣，然後就大家拖住手一齊祈禱，咁就迎接新嘅一年。咁呢一類嘅傳統，大家可以諗嘅。我就去過即係澳洲探一位孫牧師啦。咁我去屋企咧好 impress 我嘅。咁我係一個訪客啦，去到佢屋企咧，佢就要我食飯之前大家拖住手嘅，然後唱首歌仔嘅，齊齊食飯好開心，多謝你大駕光臨咁樣嘅。咁然後就祈禱食飯咁啦。咁佢係逢親有客人嚟咧，佢都會唱呢隻歌嘅，咁然後就歡迎佢啦咁同埋我感覺佢屋企係好着重飯桌嘅，佢有2個 adolescents 嘅仔女，其實喺飯桌上面都好自由，大家分享傾偈啊、講笑啊咁樣。咁其實唔覺得話即係近時嗰啲父親嘅形象係好高高在上啊、不假言笑啊咁嗰啲就唔係咁嘅，即係。咁嗱，呢度係舉咗啲例子啦，即係睇下大家有冇到時大家又可以分享下你屋企有啲咩 ritual 咁樣，即係譬如會唔會有家庭崇拜會唔會即係有冇 family day 咁嗰啲啦？好，呢度都係一啲提議嚟嘅啫，咁親子習作咁大家可以諗下，即係因為我哋維係家人之間嘅關係咧，其實都幾靠一啲 family activities 即係我最近就睇一本書咧，都係好深刻嘅。佢就話有冇聽過叫 Die with Zero？ 死嘅時候，你嘅身家要歸零，就唔好留咗啲錢就唔去使咁嗰啲。咁佢就鼓勵咧，其實你應該用你嘅錢咧，係一啲同家人相處嘅
能夠帶俾你美好回憶嘅活動上邊。咁等你第日咧係有一個 good memories，嗰個啲先係你嘅資產嚟嘅。即係你嗰啲錢嗰啲咧，其實過眼雲煙，即係唔係你嘅資產。咁所以即係話，如果你屋企係多啲，譬如一齊去旅行啊，去 wild camp 啊，或者即係做啲乜嘢一啲活動咧，其實大家去玩完，或者一啲叫做 adventure 完，會有一種美好嘅回憶咯。其實家庭回憶都好似我今日講回憶咁啦。咁其實你製造多啲美好回憶都仲呢度係一啲咁樣嘅活動啦。好，又想同大家講下家庭時間啊。咁啊，家庭時間咧，我哋話有兩種嘅，咁啊 quality time 同埋 quantity time 咁樣。咁有啲即係父母咧，因為俾唔到時間啲仔女咧，咁就話我都盡量同啲仔女有啲優質嘅時間就得啦 ，quality time 咁樣。咁但係有啲人就質疑啦，你冇 quantity 就好難培養到 quality 嘅。咁所以嘅即係因為你要有啲時間大家磨下百無聊賴下咁，或者一齊去玩下啲 board games 啊咁你先係會建立到嗰種即係關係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咧，質同埋量咧都要並存嘅，就唔可以太少咁樣。咁同埋一啲即係一齊快樂嘅時間都可以製造多啲嘅。咁嗱，我自己會覺得特別對父母咁樣講下啦。其實你想同自己仔女建立關係咧，有啲時候咧就唔可以淨係一班人一家人嘅，你要單對單嘅。即係阿爸約阿女，或者單獨約阿仔做啲乜，你兩個二人組合嘅關係咧，先係嚟得深刻嘅咁樣嚇。咁我諗呢個最大嘅拉扯就係工作同埋家庭之間嚇。可能都呢個拉扯一路都要持續㗎啦，直至到即係可能人到中年之後啊，或者退休啊咁就開始多時間。如果唔係咧，你係要即係好有紀律，你至能夠俾到好嘅時間啲家庭。咁呢個家庭呢個話題，我諗你哋到時分組咧，一定都有好多嘅傾談。好啦，咁另外就係家庭會議咁樣重唔重要咧？需唔需要咧？咁嗱，其實如果譬如話我咧一齊去計劃下嚟緊一個旅行咁開個會，咁其實係好嘅。又或者當你啲仔女係少年期咁，你要 manage 佢嗰啲出去玩嘅時間，交啲咩朋友或者家庭嗰啲時間點樣用，咁又有開一啲家庭會議都係好。所以我都幾鼓勵大家善用呢啲坐埋一齊傾一傾啲仔女都有投票權嘅咁樣時少俾佢有一個即係民主意識咁樣有時就即係可以透過呢啲會咧係可以藉住呢啲會去讚下啲仔女家務做成點咁樣家務嘅分工都可以呢啲會去 settle 㗎，係咪？咁所以呢個一個咁樣嘅建議啦，睇下你哋屋企有冇運用到呢啲啦。好，咁跟住咧我就再簡單或者唔會好詳細咁講啦。咁其實我哋研究家庭咧，其中一個 concept 咧就叫做家庭嘅抗逆力，family resilience。resilience 咧即係話，如果屋企有危機或者有衝擊嚟到之後，好似一個不倒翁有衝擊衝嗰個家庭即係咁樣喐一喐一定會㗎啦。咁會唔會可以反翻正，即係攞翻嗰個平衡，回復翻正常咁樣嚇？咁所以有段時間咧，我喺突破做嘅時候咧，就都有同阿蔡元維醫生咧喺教育局嗰度咧就做咗個 project 叫做成長的天空。其實就用一個即係 family resilience 或者用 resilience 即係抗逆力呢個咁嘅 concept 咧。即係去帶嗰啲活動咁樣，咁即係話其實一個人咧，佢點樣佔有抗逆力咧？咁
我哋就簡單就 CPO 咁樣啦。C 就 sense of competence， 即係譬如佢會唔會有解決困難嘅能力啊、溝通嘅能力啊。B 咧就 sense of belonging， 呢個家庭係發揮好多功效。即係如果你屋企譬如我有段時間即係喺突破做嘅時候，就即係入大埔執仔啦，我哋叫做咁。點解咁多邊清啊嗰啲夜清啊？點解咧？就因為屋企冇歸屬感，翻到屋企都冇人，或者家長都唔喺度，冇家庭溫暖，咁咪出去蒲咯咁樣嚇。咁所以如果俾到一個 sense of belonging 啲仔女咧，係相當重要。即係如果我會挑戰啲家長咯，即係話你啲仔女特別喺少年、青少年期，佢樂唔樂意帶啲朋友翻屋企玩先？如果佢樂意咧，即係話佢都覺得呢個家咧有種溫暖，都可以介紹俾佢啲朋友仔嚟咁樣樣，而啲父母又 welcome，咁就好啦。咁第三個就 sense of optimism， 即係一個樂觀感。呢個我諗我哋基督徒有信念啊，對神有盼望啊，咁其實都係會幫到我哋即係培養呢個樂觀感嘅。咁呢度有個問卷啊，到時你哋開組就可以做下，咁睇下自己你成個家庭有冇抗逆力啦。我今日時間關係咧就唔會同大家做噶啦。咁就問呢啲嘅問題嘅，即係譬如舉一個例子，你嘅家庭能唔能夠分辨重要嘅危機定係次要嘅問題？唔會反應過敏或者過分激烈咁樣啦。即係有啲家庭可能小題大做，少少事都發到好多情緒，好澎湃，咁就唔得嘅咁樣嚇。譬如第二條，你嘅家庭作為一個個體處理問題具耐性，唔會急於即時作出解決咁，即係有冇耐性去解決問題嘅咧？咁即係因為有啲嘢好衝動啊，好激㗎嘛咁啊。你嘅家庭能唔能夠容忍某程度嘅混亂或者分歧，而唔會互相爭論同埋埋怨？呢啲都係一啲即係家庭有抗逆力嘅特質嘅問卷嚟。咁到時大家，我應該喺本書都有啲問卷，大家可以即係嚟做。好啦，咁最後想同大家去講一講，即係如果我哋嗰個做到一個健康嘅家庭工程師咧，其實就係會令到個家庭咧有抗逆力，而抗逆力咧就用一個鐵三角嚟講啊，即係家庭結構。咁我頭先同大家講咗啦，家庭結構裏邊咧最重要就係夫婦嗰個 subsystem 搞得好咧，下邊就會妥當噶啦。你哋關係唔好咧，啲仔女有好大壓力嘅咁樣。咁家庭嘅溝通能力咧，咁即係嚟緊可能都好多大家可以傾下。即係譬如話家庭啲運作嗰啲，大家可唔可以有時間溝通啊、開會啊、相聚啊咁樣樣。咁另外咧就係家庭嘅價值同埋信念系統。咁呢個咧我就鼓勵大家，即係嚟緊我哋都有啲時候都會查下聖經啊，睇下聖經點樣講，即係家庭應該要有啲乜嘢嘅信念咁樣嚇。即係譬如我哋即係屋企個 head 其實係耶穌基督咁樣，即係我哋尊主為聖為大咁樣。咁呢個即係呢啲嘅價值觀，你有冇流露到俾全家人知道咧？咁所以即係呢三方面咧，都係製造一個好嘅家庭有抗逆力嘅即係重要嘅元素啦嚇。咁每樣嘢咧，我有少少描述嘅家庭結構咧，即係譬如會唔會有彈性啦，唔係好 rigid 啦，會有穩定性啦，有界線啦，父母要有一個強嘅領導啦。而家係調轉咗㗎，啲仔女都話晒事咧，其實唔健康嘅。即係佢一掠你就煩啊，佢要乜就俾晒佢啊。咁就好似父母嗰個行政系統失效咯。呢個家庭係咪封閉唔俾外邊人幫咧？咁即係我哋教會嘅家庭或者我哋開啲小組咧，其實有個好處，即係我哋嘅家庭有其他即係教會裏邊嘅家庭咧，知道我哋嘅概況啊，我哋有困難，佢哋會伸出援手啊。咁我好希望我哋即係開小組，其實就想發揮呢個作用咯。即
即係你個屋企唔係閂埋門唔俾人知裏面發生啲乜，而係其他人都知道關心。價值同埋信念系統咧就係講呢啲嘢啦，即係話點樣理解逆境啊，對前景有冇盼望啊？會唔會睇屋企係譬如家庭成員啊，即係唔好同啲仔女講生嚿叉燒喎，生你嗰啲啦，而係睇到每個人有佢自己嘅特質啊，神俾佢嘅恩賜啊咁樣嚇。信仰同埋屬靈嘅支柱啦，有冇好嘅家庭傳統啦咁呢個其實而家係有個挑戰嘅，即係信二代就開始遠離咗，即係定期返教會呢個 ritual 咧，其實都係弊嘅，咁所以即係我哋都要加把勁，睇下到時再一齊集思廣益傾下呢樣嘢咁樂觀感咧就我跳過去啦，時間關係。家庭嘅溝通能力就係呢啲嘅描述啦。咁所以大家可以透過即係我本書應該都有列呢啲出嚟啦。如果唔係可以個 PowerPoint 大家都可以 share 嘅，咁就可以睇翻、檢視翻，即係譬如會唔會溝通無間啊？有人講嘢，其實我哋要聆聽啊，要包容啊，會有歡笑啊。你個屋企係粒聲都冇，好靜定係好多笑聲咧？我係 prefer 大家有多啲笑聲嘅，講下玩下或者乜嘢咁。咁呢啲其實如果第日你哋分組咧加聚咧，我覺得你有機會去下唔同人嘅屋企係好嘅，因為你去到人哋屋企咧，你係會 feel 到嗰個屋企嗰啲氣氛，即係佢屋企亂唔亂啊？會唔會太多物件啊？要斷捨離啊？因為即係特別我諗澳洲弟兄姊妹啦，你哋通常開組會唔會都開放可以去下唔同人嘅屋企嗰度咁樣？除咗返教會之外，都係好嘅。咁特別我哋呢一季係講家庭啊嘛，咁所以你輪流去下邊個人屋企咁樣，咁就會 feel 下個家庭嘅氣氛啊，或者啲運作點啊咁樣樣。好，咁呢個我都唔講啦，即係講啲溝通點樣正面又有建設性啫。咁我諗今日嗰個主題咧，其實就最主要就係講緊我哋要搞好個屋企嘅結構同埋運作，搞得好咧，就有時我會覺得我哋唔使花咁多力要去管教仔女嘅，即係如果你個家庭運作得暢順咧，佢又快樂咁樣喺呢個屋企即係生活咧，其實就做少啲管教嘅嘢咯，即係而係即係鋪好嗰個空間。好似我哋中神而家有個口號啊 ，Space and Grace 啊，即係屋企做咗一個好嘅空間，就有恩典咁就製造咗一個咁嘅環境俾佢哋成長啊。咁就當然佢青少年期有暴風期係我哋都要陪伴同行啦。咁但係嗰個暴風期好短嘅啫，即係一過咗之後，其實佢又有一個穩定同埋即係穩固嘅家庭系統喺佢成長咧，我會覺得啲仔女唔會暴風到走咗唔翻嚟，暴風一段時間咁佢哋經歷咗啲嘢，成長咗又會翻嚟。咁所以我就好鼓勵，希望呢一季大家完咗之後咧，就對自己嘅屋企嘅運作啊，或者之間啲溝通嘅關係咧，會更進一層啦，好嘛？好，咁我諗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交翻時間俾或者牧師有冇回應或者祈禱？咁啱啊，你牧師喺度今日。咁呢次咧再一次多謝個博士喺處幫我哋分享啦。咁咧就應該問大家有冇咩問題想問佢啊？澳洲嘅都可以問嘅喎，有冇？如果冇嘅話咧，咁我哋喺時咧都係一個祈禱結束，咁特別多謝即係喺當中
嘅分享啦，同埋希望弟兄姊妹你喺家庭裏邊能夠學習得到。點解我哋寫呢啲咁嘅聚會咧，係真係好想家庭開開心心、快快樂樂。OK， 我喺度睇低台祈禱。親愛天父，我哋感謝你，你帶領我哋一齊嘅成長，讓我哋有長大成人嘅時候，去建立我哋嘅家庭，教導我哋喺唔同嘅家庭當中點樣做好我哋嘅角色，喺家庭裏邊嘅結構裏邊點樣辦好我哋要做嘅本分同責任。特別讓我哋家庭當中能夠有好嘅溝通，能夠讓家庭裏邊更多嘅開心笑聲，我哋就仰望禱告我哋嘅主，喺祈禱奉耶穌嘅名字。好，咁我哋今日就到呢處，唔該晒。